早晨，歡迎嚟到我哋學師嘅 podcast， 我係你嘅節目主持小編阿米。咁咧，我今日咧都邀請咗兩位我哋嘅節目嘅嘉賓主持啦，同我哋傾下偈。Hello， 大家好，我係 Ellie。大家好，我係小編 M。其實咧，我哋今日咧本身已經係錄過一次啦，但係咧就因為我哋技術問題啦，就要重新錄過一次。但係咧就係講緊我哋一個主題啦，就係一個好特別啦，就係一個居日嘅港人，即係住喺日本嘅香港人，係啦。咁咧佢就覺得咧以佢生活咗可能7至10年嘅經驗啦，佢就得出一個特徵，就係講緊話點樣分辨香港人同埋日本人嘅。佢係覺得佢自己一眼都睇得出嘅。孭書包？孭書包？係。咁嗱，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孭書包咧係冇嘅，大家都知嘅。因為有陣時有人上網咧會見到啲新聞咧講緊話，係香港人好中意孭書包，可能北上啊咁樣。我知食嘢好快，食嘢好快。但係其實我覺得日本都食得好快，佢哋個社畜文化。我呢個就可能大家咧鬥快嘅，呢個就可能難分啲。我知冇禮貌，冇禮貌。呢個我都覺得係，即係我即係先唔講佢篇文入邊有冇 mention 到呢一樣嘢啦。但我自己平時覺得去旅行咧，香港人係特別大聲嘅，即係先唔講講嘅內容係咩，即係可能無論咩場合都好啦，都會特別大聲，喂，跟住你過嚟啊，點咁樣。可能去到外地，佢嘅真本性要解放。係咁樣咧，佢就列出咗啦，7個特徵。咁咧就係分辨到咧邊啲係香港人嚟嘅。咁咧我哋啱啱就可能講少少啦。我想估多個。係可以啊。係咪衣着方面通常都係黑白灰？嗱，咁我哋即刻帶出。香港人着黑白灰定係日本人？香港人着黑白灰。咁我即刻帶出嚟特徵一咯。咧原來咧佢就係講緊香港人同日本人嘅服飾嘅顏色選擇差異好大。不過咧就同你講嘅調翻轉喎。佢覺得咧係香港人咧喺冬季，尤其係冬季啦，佢着外套嘅時候咧係好中意揀唔同嘅色系嘅，即係可能紅啊、藍啊嗰啲都會有。桃紅色嘅。我想講呢啲係咪都係講緊旅遊區60、70年代嗰啲人出世嗰啲嚟嘅？冇見過8、90後會着呢啲喎。佢就係講緊話一般喺街度見到嘅香港人咯。呢個就佢就冇講話年紀嘅。Okay. 但係咧佢就講緊佢話日本人啦。佢自己日本咧就係因為要因應可能佢啲工作啊嗰啲咧，就會選擇一啲沉穩啲嘅顏色啦，咁就會黑白灰或者啡為主，咁咧就會簡單啲嘅。有，因為我上次去大阪，我又想講，我上次去大阪旅遊嘅時候咧，跟住因為係咁啱3月啦，都係好凍啦，然之後係真係 feel 到喺地鐵上面咧，全部清一色都係着緊黑色衫，係啊。然後嗰陣時都覺得哇，真係全部都着黑色嘅喎，咁。其實呢個都幾顛倒我嘅認知。我覺得香港係偏向黑白灰多，我都係覺得係黑白灰多啲。我覺得咧會唔會其實係因為咁樣嘅，即係當地人咁。mainly 啦，嗰啲時間你哋係嗰啲人係翻工通勤中，咁翻工你一般嚟講你唔會着到咁 sharp 色噶嘛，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可能世界各地當地工作嘅人都係可能黑色灰色為主，但係因為你係去 travel 嘅關係，你就玩啊嘛，咁所以你會着得可能 colourful 啲咁樣。呢個都合理嘅，合理。因為唔淨止日本，即係韓國啊咁樣嗰啲，其實都係咁樣咯，好多黑色衫。係。咁不如講埋另外一個有關衣物嘅一個選擇啦。佢嘅其中一個特徵咧，呢一位居日港人咧就係講緊話，香港人中意着一啲寬鬆舒適嘅衫。呢個係歐美 style。呢位小編，我都好寬鬆。但係日本人咧就偏向選擇一啲貼身啲啦，或者緊身啲嘅衫嘅。但係呢個我又覺得。唔知難啲作準，係咯，因為其實本身因為我自己喺街度行過啦，見到啦，就其實好多人都會選擇可能貼身少少、緊身少少，就可能都係
根據自己嘅中意嘅風格，係啊。同埋呢個都幾 surprise 咯，因為譬如好似喺香港買 Nicoya 啊嗰啲日本牌子，通常都係你見係鬆身為多嘅，同埋好中意搭上搭嗰種，係啦，即係可能喺香港你既定印象見到一個女仔咁樣着，你就覺得鬆身長嘅嗰啲衫就係好日系嘅打扮啊咁樣。係喎，呢個都係因為平時好多日系嘅鋪頭反而都係舒適為主啊，即係嗰啲長鬆身背心。其實呢個都幾 surprise， 即係話即係可能日本當地嘅人反而中意揀翻啲。咁會唔會係日本當地人反而中意歐美嘅緊身打扮咧？但係香港人係中意日系嘅打扮，都唔出奇喎。咁呢個都可能係，因為我覺得日本人對自己嘅着衫嘅文化係幾包容嘅，即係可能唔同嘅 style 啊啲都會多啲咯。係。咁我哋講完衫啦，就不如講下我哋嘅外表打扮啦，另外嘅外表啦。咁咧就係講緊我哋嘅髮型。你覺得有冇啲特別嘅差異啊？有，女仔一定會係 decent look 咯，即係你唔會話好精緻，但係你好明顯見到佢頭髮係一定有整理過，即係夾咗啲 curve 出嚟，但唔會好似我呢啲咁樣啦，披頭散髮啦。佢都講到女士啦，我哋先講女士。女士咧都係比較香港嘅女士啦，就比較簡單為主啦 ，casual 為主啦。跟住就會佢會講話係會長髮，跟住係及肩嘅，跟住咧係或者係簡單嘅，或者簡單嘅馬尾，中晒。係我呢個小編阿米依家面前見到嘅兩位咧係中晒嘅，係，跟住咧就會講緊話，而調翻轉啦，日本嘅女仔咧就會中意研究多啲嘅。即係用花多啲嘅精力啦，去研究唔同嘅髮型，或者可能髮色上面啊，可能自己嘅飾物上面啊，都會用更加多嘅時間去打扮。係啊，佢哋係真係，即係因為我自己有一個朋友係我中學同學嚟嘅，咁佢其實大學嘅時候，佢已經去咗日本嗰邊讀書發展啦。咁佢投入職場嘅時候，佢真係有同我講話係，基本上每一個女同事每一日啦，都係有明顯係見到佢有打扮過先嚟翻工嘅，其實頭髮咧好明顯見到佢係有 set up 過咯，即係唔會話真係好繁複嘅，但係好明顯係有整理過嘅咯。因為我都聽講啦，就係話好多日本嘅無論男女啦，可能淨係落個街啊都要比較精心，係即係要打扮，就可能香港可能踢個拖咁樣就落去。我已經翻工放飛自我嘅咯。咁啊，講埋男仔啦，佢就話香港嘅男士咧就比較少留長髮嘅，咁咧就即係可能日本嗰邊咧就會多啲選擇，即係中髮或者長髮咁樣咯。咁呢個咧我就會帶出一樣嘢，就會覺得會唔會係我哋本身我哋中學會有啲多啲嘅校規，令到男仔即係要短髮為主啦，跟住同埋加上香港會更加天氣更加熱咧，咁就可能男仔會更加中意鏟青咁樣咧。但係我想問，日本嘅中學男仔係可以留長髮嘅？呢個我又冇揾到呢個 research 喎，咁可能有興趣嘅同學仔咧，亦都可以上網揾下啦。咁其實呢樣嘢，我覺得如果係可以留嘅話咧，就可能會令到佢哋。即係可能細個就已經有個經驗喺度，話點樣打理啲長髮咁樣。因為其實香港我就以我以前讀書為例啦，其實我都要去到大學嗰啲情況，大專大學呢啲時間先有機會你想悉心啲打扮自己嘅頭髮咁樣。咁你哋嗰陣時中學嘅時候對頭髮？其實因為啱啱講到呢樣嘢啦，然後都令到我諗翻起我自己中學嘅一啲經歷啦。因為我可能初中嘅時候就喺香港，咁你知大家其實都係已經慣咗，我有劉海，咁我劉海係唔可以過眉嘅，跟住每日都要紮辮翻學咁樣啦。咁然後咧，我形成咗呢個習慣咧，到後尾我中學即係高中嘅時候再去加拿大咧，我都係由第一年都係下意識地習慣係要每日要紮起條辮我先至翻學咯。咁但係咧，嗰邊嘅 local 嘅女仔咧就同你啱啱所講，好似日本女仔咁樣，每日即係中學嘅時候，佢係每一日翻學咧都係唔同嘅髮型咯。我心諗哇，點解日日有時候明明見佢係攣頭髮嘅，第二日就變咗直頭髮啦。佢哋會染唔同嘅顏色啦，又唔會紮辮啊，跟住又會有即係唔同花生，仲要係化妝化到好靚咁樣嘅。係啊，跟住我好記得咧，嗰陣時好似翻咗已經半年左右啦。然之後我有一個當地嘅同學啦，就同我講話。啊！
點解你每次都係紮住條辮嘅？我都未見過佢放低頭髮，跟住其他朋友就一齊和議，係咯，我都冇見過佢一齊放低頭髮咁樣啦。然之後我就覺得係喎，即係我自己都冇意識到呢樣嘢咯。然後佢哋講完之後，我就開始嘗試去整我唔同嘅髮型。哦，係即係好似有咩有一次你出門口想笨辮定唔知？係啦，所以我就掹咗嗰條辮，但係好 fail 咯，嗰個係同埋嗰邊嘅男仔都會相對地係有比較多長髮嘅髮型，係。咁其實可能世界各地咧對，即係可能尤其香港比較簡單先啦，其他地方就可能會比較會多啲唔同嘅 style 啊、風格啊咁樣啦。我都可能自請盤多啲框框，係，但係我已經習慣咗。因為可能香港有啲同學見到你呢樣特別咗，就喂你做乜整到咁啊？咁樣嗰啲就會有少少呢啲閒言閒語會多啲咯。因為我記得我後尾讀大學嘅時候咧，因為我通常都係我呢一個好素嘅 look 佢出現咁樣啦。咁但係有時咧我就會戴 con 化妝嘅。咁但係我一化咧，啲人就會你今日要去邊啊？你做咩化妝啊？飲啊？係啊，真係會講呢啲，我就覺得唉，算啦，有啲唔自在，我都係唔化啦，都會咁樣。但係香港可能就會多啲框架啦，而人哋可能即係可能日本當地咧就會連去個抌垃圾都要可能要打扮先可以落街咁樣嘅。係啦，咁衣着呢度咧，咁就去到呢度啦，同埋啱啱再同埋講埋髮型都係咁樣啦。跟住咧，另外咧就不如講下我哋嘅身上面嘅飾物啦。戴眼鏡，啲戴眼鏡就啱啦。戴眼鏡咧就係講緊眼鏡又中香港嘅男女咧，就會中意戴黑框嘅眼鏡，而日本咧就會比較少嘅，即係可能會多啲唔同 style。Sorry， 我唔認同。唔認同係。嗱，戴眼鏡呢 part 我認同，但係咩黑色粗框我幼框眼鏡呢個我真係唔認同咯，即係好明顯我唔係咯。我都算唔算啊？我係右框，係，因為我記得咧，曾經有一段時間係好興呢個黑框眼鏡咧，導致可能我哋身邊好多人都會戴黑框眼鏡。佢呢個係居日幾多年啊？啱啱好嗰個年份就係我哋興黑框眼鏡嗰陣。即係呢個可能佢已經脫咗節啦，10年前。即係由佢啱啱開始講佢啲指標判斷係咪香港，我覺得有一點而奇怪，即係例如。好鮮豔嘅羽絨服呢個，佢就係講緊話，佢喺日本當地見到嘅香港人，即係咁可能我哋就係。唔係，我覺得年紀大一輩係中意着同色同鮮藍色嘅，仲有黃色係。有時可能勁啲嘅會有橙色咯。呢個我冇見過，好用。我冇見過呢個，係即係可能我哋都係，即係我哋都一致都同意，可能係啲長輩咧都會揀呢啲咯。冇錯，但係佢哋可能勞事常出現咧，即係報團咁。同埋會唔會呢個即係我會俾人陣間俾人鬧咧？唔知啦，我講出嚟都笑咗佢啦。即係呢個居日港人咧，會唔會佢住嗰啲地區咧，可能係啲 elderly 比較多嘅一個集中點啦。咁所以佢見到嗰啲都唔係 young people 啦。咁變相佢嘅指標就坐落咗喺中年人嘅嗰啲可能歐陸上面咧。呢個就都要再睇下佢。佢又冇再講自己喺邊一度觀察到啦。咁咧就啱啱講到呢個黑框眼鏡。但係我覺得眼鏡係嘅，因為我都之前有同即係喺香港識到啲日本人啦。咁因為其實我係要同佢上堂嘅嗰陣時係。咁但係佢一見我哋傾眼鏡嘅時候，佢就話：你個樣一望就係好 typical 嘅香港人。我話嚇，點解咁講啊？佢話全部香港女仔都係咁樣戴副眼鏡咁樣咯。然之後我就話嚇，日本人唔戴眼鏡㗎嘛？佢日本人真係好少戴。佢話其實會有近視，但係通常都會戴隱形眼鏡嘅咁樣咯。佢話佢一嚟到香港就覺得好 surprise，點解每一個人都戴眼鏡？可能隱形眼鏡咧都係要去到可能大個啲先會有啦。咁但係咧，我哋可能啲中學生咧就喺度會唔會都因為我而家就唔係好清楚啲中學生中意戴咩款式嘅眼鏡啦。咁可能有啲聽緊嘅同學仔咧都可以講。但係咧以前中學嘅時候咧係真係的確。係好多人中意戴黑框眼鏡嘅。有啲好似係冇近視都會戴住黑框眼鏡。嗰陣時就會覺得，係一個潮流嘅指標嚟嘅，就係黑框眼鏡咁樣咯。明白。不過我自己始終就係覺得黑框眼鏡好似唔算係而家呢個 generation 會流行嘅嘢咯。即係可能真係再係
我哋中學時候嗰啲咯。係小偏題係想暴露自己。係點樣暴露有年齡添？係咁呢個唔係好同意啦。咁我哋咧之後再講埋最後嘅三個特徵啊，應該仲有。係咁啱啱講咗我哋呢個配件咧係眼鏡啦，另外一個配件就係講緊我哋嘅袋啊。袋上面咧，係唔會香港人咧係好中意會扣呢個公仔啊或者鎖匙扣，而日本咧係唔中意嘅。真係㗎？你估下個原因係咩？唔係啩？但係我以為扣公仔都係近年先開始嘅香港，我以為係。係咯，我覺得日本人我嘅認知當中，日本人好中意掛呢啲 accessories，仲好多襟章係咯。但係佢嘅理由咧就係講緊話佢好。即係日本人啦，就會好驚自己會俾人留低一個唔成熟嘅印象，即係覺得你成個細路仔咁樣嘅，咁樣即係可能講緊連中學呢啲咧都會想令到自己成熟啲，而唔孭呢啲公仔嘅。但因為譬如我睇一啲校園嘅動漫啦，我都會留意到佢入邊畫嗰啲 character 咧，都好中意喺個袋度扣一啲公仔，同埋我都以為香港點樣講咧？香港嘅一啲扣公仔啊，或者扣襟章嘅文化，我都以為係日本度，係我都以為係日本傳過嚟嘅喎。因為始終依家可能好興嘅一啲動漫嗰啲公仔啦，都的確係呢個日本呢個動漫帶過傳過嚟。嗰啲咩？係我哋呢度咧冇收廣告嘅，所以咧可以消音我哋係。咁我哋即係呢個都奇怪啦，即係嗰陣點解日本？不過其實都明嘅，可能佢哋會着重自己嘅嗰種俾人嘅感覺啦，係有個形象喺度。好啦，咁另外咧就兩個咧係講緊我哋嘅另外兩個特徵咧係講緊我哋香港人有啲動作喎。其中一個咧就係講緊話我哋講嘢嘅時候咧係直腸直肚嘅，係冇乜小動作嘅。而日本人咧就會俾滿呢個情緒價值你嘅，你講咩就所以香港人高效率咯。係啊，我有聽人咁講過。係啊，所以香港人高效。就係因為喺日本比先嘅時候咧，嗰個收銀員係要同你講一大堆嘢，係啊，跟住就要排隊。即係要鞠躬啊，要點頭啊。香港人去到嘅時候，佢已經一輪嘴答晒嗰個收銀員要問嘅嘢，所以就唔需要再嘥咁多時間。其實香港就可能會比較中意實事求是啲。你覺得即係可能有一個貨品有定冇，或者要咩 size？有就有，冇就冇啦。你同我講咩做咩啊？或者啲人真係一個字，我呢個就冇，我呢個買晒，係咁樣。但係喺日本就呢個有啲唔好意思啊，係啊，可能跟住佢就話我都唔好意思問你，搞到你咁唔好意思，瘋狂。係咁呢個就可能係一個好大嘅文化差異啦，喺呢個即係講嘢嘅文化上面。係啊，咁最後啦，我哋講埋啦，仲有少少時間。咁我哋咧講埋呢個佢哋係講緊我哋香港人影相咧 V 字手。係好中意擺 pose 嘅，即係咧可能會用唔同嘅可能 IG 上面嘅動作啦，影到成個 model 咁樣嘅，係啦。咁咧佢又冇講日本人點影相啦，但係咧就係純粹講香港人咧會好熱衷於去做呢一樣嘢嘅。係咩？即係我覺得日本人都有見過卡哇伊呢咁樣呢啲嘅喎。係咯，我都有見過女仔啦，男仔就唔係好清楚。係咁啊，不如講下男仔。我啱啱又醒起男仔咧，啲擺即係動作啦，有陣時上網成日講啦，就係有男仔三大動作嘅，就係首先一個反 V 啦，反 V 係一個非常之，仲要咧係個頭要係有少少嗰啲串共咁嘅感覺，有反 V 啦。跟住另外就係俾個 good 插袋又有啲舊啦，有啲係 good 咧就係嗰啲嘅大拇指咧就係不過你個樣咧都有少少 poker face 咁樣嘅，係即係少少咁樣，都係要比較型嘅，cool 嘅型嘅咁樣。咁另外咧第三個動作俾我諗起嘅咧，唔係可能咧你身邊有個人即係同你企埋一齊影相，你係會指住佢嘅。即係咧，仲要反手咁樣指住佢。我真係唔會咁樣影喎，但係好搞笑。係我因為我自己就覺得身邊好多男仔啦，真係會咁樣，佢真係會咁樣影。可能你甚至 IG
見到你，又係呢個動作咁樣，因為已經諗唔到其他動作。我發覺我身邊嘅男仔都比較少影相係啊，IG 係乜都冇咯。我身邊男仔係係咯，一係唔影，一影咧就係呢3個動作。OK，多留意下先。係個反 V 咁樣。不過咧，依家我哋又可能有啲新式啲啦，即係可能而家我哋嘅同學仔就會有其他嘅比較跟韓流嘅。好留言話俾我聽，我想知。想學識係嘛？係，我都想知而家年輕一代嘅，即係有啲乜嘢流行影相嘅動作。之前唔係話有個 V 擺喺度兔仔咁樣。唔係嘅，有個你唔知點樣深深嘅，係高階深深咯，即係隻手啲手指唔知要點樣，好似可能有連續3個深圳，係啊，類似咁又有一個樣曾經有咁樣噶嘛，有星星咁樣。唔係，係就咁樣呢個 V 個咯 V 咧係向出個鏡頭咁樣嘅。係啦，咁係咪 Y2K 咁樣嘅嘢？係呢個咧都係一啲新啲嘅唔同嘅影相方式。但係我嚟嚟去去都係即係 V 字就可以玩剪到手，無限剪到手。係咁呢個咧就要靠我哋嘅同學仔咯，教識我哋3個年輕嘅小編。係咁今日咧，我哋就講咗我哋7大嘅香港人嘅特徵啦。你覺得最深刻或者最有意見嘅、最有爭議嘅係邊一個咧？係歡迎大家留言話俾我哋聽。係我係想聽你哋，不過都唔緊要。唔係，我係想睇下我中咗邊幾個喎？你可唔可以重新講？可以啊！我哋第一咧就係有啲colourful 啲嘅外套。咁呢個我覺得算唔算啊？我呢個 colourful 呢個都唔算吧。我覺得你唔算係。我呢個唔係嘅，我覺得都係黑白灰入邊嘅 collection，即係我會着歸類為。咁咧第二咧就係髮型咧比較簡單嘅。咁呢個係我嘅，呢個係我嘅。跟住咧衫咧就中意着啲寬鬆舒適嘅衣物嘅。第4咧就係戴黑框眼鏡。我戴眼鏡咯，我係。戴眼鏡。係咯。係。第5咧就係講緊我哋講嘢嘅時候咧，好直腸直肚，冇乜小動作嘅。係我呢個都好同意。第6咧就係講香港人咧比較中意戴孭呢個公仔扣呢個公仔鎖匙扣喺啲手機或者有時有一個啦，中立啦呢一個係。但係其實依家近年我覺得係真係多咗好多嘅，即係近年真係多咗好多。我覺得 even 係年紀大少少咧，都會掛啲公仔。係啊，即係可能會去搶購，甚至炒賣嗰啲咩？Labu 啊，嗰啲咯，係會幫佢哋直頭買過啲袋仔、透明袋。但係我覺得呢個真係好似今年或者上年先開始有啲，就係我覺得係阿 Gina 嗰啲嗰個風潮開始嘅時候，啲人就多咗咁嘅痛包咯嘛。係啦，咁最後咧就係講緊我哋影相咧，就係會可能調教下啲動作啦。我冇辦法，我永遠都係動喺度 V 字上，我都係，或者冇動就咁笑咯。係。咁咧，其實呢幾個咧都係我哋唔係好同意啦。咁啊，真係睇下我哋同學仔咧又同唔同意啦。好啊。好，咁我哋今日嘅節目時間咧就差唔多啦。咁我哋今日就講咗呢個對日居日港人啦，對香港人嘅點樣判斷係一個香港人嘅呢個7大特徵嘅。好啦，咁我哋嚟緊咧就會繼續做唔同嘅 podcast 啦，講唔同嘅時事啦、新聞啦，或者唔同嘅冷知識，或者係歷史，或者唔同嘅議題，歡迎大家咧留言話俾我哋聽咧，你想聽啲咩嘅。好啦，咁我哋最後咧就同大家講聲拜拜啦，拜拜，拜拜。我哋學師採用小組教學，每位同學都有老師專人跟進同埋度身設計練習，唔識問到識。如果你仲揾緊補習，不妨嚟學師免費試堂啦。